又係我溫小姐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做大馬斬煲嘅菜式啦。咁其實呢個大馬斬煲咧有啲類似係火腩豆腐咁樣嘅一個做法嘅。咁唯一唔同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加咗一樣好重要嘅材料，就係蝦醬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同大家分享呢個菜啦。有朋友咧，佢一聽大馬斬煲，第一句未聽過，就係佢以為馬來西亞菜嚟嘅。其實唔係啊，嗰陣就係喺中山五路去到西湖以前中間嗰條巷嚟啫嘛。清朝嗰陣時咧，就大馬斬就類似而家嘅停車場。當時兩港總督張之洞嘅就去到嗰度。咁啊啱啱中午嘅時候，哇！佢聞到一陣好香嘅味，就嗌佢啲隨從咧就走去問嗰啲煮緊嘢嘅人，呢個咩嚟嘅？咁嗰人咧就係台山阿伯嚟嘅。因為呢個菜咧，因為佢蝦醬啊，係台山嘅一種風味嚟嘅，唔好識聽廣東話，因為個廚房係外省人嚟嘅。個廚房問佢呢個什麼菜，佢要問佢呢個係什麼地方，佢就除咗講呢個大馬斬。好啦，咁啊同佢稟報啦，同阿張老細講話呢個係大馬斬煲咁樣，咁個花葵魚粉整，咁啊後尾呢個菜就叫做大馬斬煲，佢就係有一地名出嚟嘅。咁你食到，尤其是有時冬天咧，你食到最尾佢仲係飆緊煙啊，仲係暖咁，你就好舒服啊嘛。同埋佢
佢會有翻佢煲仔嘅嗰種鑊氣嗱，咁你其實屬於一個煲仔菜嘅，好啱屋企人食，因為你中意重口味又中意勝飯嘅，呢個就煲仔一流。咁嗰個蝦膏嘅話呢，份量千祈唔好多，你可以用清水或者用酒呢去慢慢開咗佢先嘅，猛火啦，用少少油啦，去推返香嗰個蝦膏，咁樣先至再落埋其他配料落去，咁樣呢個蝦膏嘅味就會更加香更加濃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呢，就記得要放返比平時多少少嘅糖，因為蝦膏呢個味會比較鹹啲嘅，咁所以我哋要落多少少嘅糖呢去均勻返個味道啦。